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Alan。照顧小朋友究竟係媽媽款好啊，定係姐姐款好呢？咁其實都真係好難揀噶。我哋去片睇睇啊！見到佢哋跳得咁開心，係咪都想跳埋一份呢？但係通常咧跳得咁勁嘅姐姐，我見咧佢哋一啲社交平台都經常出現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都要平衡一下咯。同啲小朋友比較玩得埋都係姐姐款，咁而如果話照顧得小朋友幾好，即係會係同佢凍下着多件衫啊，或者係帶翻學放學啊，照顧得好無微不至嗰啲，通常就係媽媽款。但係嗰啲就比較冇咁識點樣去同小朋友去玩咯。咁所以係各有各好，要睇下自己需要啲乜嘢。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啊！多謝晒，下次見。